Hello YouTube，我係 Eddie。好，上次呢，大家要睇嗰條片嘅話呢，我已經講晒唐朝同五代十國，武周亂國呢已經講埋啦。今次要講北宋，北宋呢就有好多皇帝嘅，一個係李璜，就喺呢個衡州，仲有郭威。而陳橋式呢出咗個趙匡胤，係俾黃埔加身噶嘛，即係黃埔加身。五代十國嘅分裂呢局面呢，由宋朝創立到趙匡胤結束。趙匡胤呢出身行政噶啦，擔任後周嘅殿前都點檢，即係而家講嘅禁軍最高統領啦。後周嘅末年呢，得7歲隋恭帝，朝政呢就係皇太后執政啦。960年呢，北邊呢報告元人入侵，趙匡胤奉命執兵就制敵嘅。去到陳橋式，即係役啦，我哋嚟啦，又役啦，發生咗兵變啦。嗱，啲士兵唔係殺咗趙匡胤，係將一件預先整好嘅黃袍披落去趙匡胤身上，最終都係到天子。趙匡胤嗰陣時即刻領兵回京，即係回京啦，逼呢個隋恭帝退位，自己立國建個宋，即係960年至1127年啦。係佢後人就稱為佢做宋太祖嘅，依然係開封做都府啦，即係最高嘅。改名咧就唔係開封，叫汴京。北宋立國嗰陣時咧開國啦，佢已經滅晒所有嘅國家，即係除咗西夏兗州嘅嘢咧，佢滅晒所有咩？佢後尾使用呢個計謀咧係好鬼死奸嘅。佢後尾有3個大將，有3個將軍擁立佢噶嘛。佢利用杯酒釋兵權啦，令到個3位將軍自願解田歸革，放棄晒佢啲權利。佢呢個皇帝真係好勁嘅，佢加強呢個中央集權啦，但係咧後尾咧遼國建立咗之後咧，佢就揦嘢啦，揦晒嘢。好，西夏建立之後咧，派國王攻打宋朝邊境咧，曾經多次打敗呢個宋軍嘅。到宋仁宗嗰陣時咧，命呢個韓琦、范仲淹合力抗御，形勢先有所好轉啫。後尾咧，西夏都要佢求和，正式封呢個國王為夏和，即係夏王啦。每年咧就賜啲糧即係銀兩嗰啲茶葉之類都俾佢啦。短暫和平嘅，到神宗，即係宋神宗嗰陣時，兩國又再開波咯，即係佢加重咗朝廷嘅負擔咯。好，范仲淹立國都宋神宗欺凌變法，即係呢個范仲淹真正失敗，即係佢又要佢范仲淹係咩嘛？慶曆變法，呢個王安石就係欺凌變法啊嘛，17年先得。同埋王安石同呢個王安石提出呢個欺凌變法啊嘛，佢有一個人咧同佢好唔夾喎，即係呢個邊咧？你一下自己喺 IG 問我啦。好啦。喺王安石嘅新法入邊呢，都唔少有啲針對呢個時弊嘅。後尾呢，王安石係辭官嘅。王安石同咩呢？同司馬光唔不和嘅。後尾有一個宦官呢，就令到呢個北宋覆亡，就係蔡京，係啦，同埋童宦，同貫啦。徽宗做皇帝。即係宋徽宗啦，呢個敗家皇帝非常之唔好啊！終日遊樂啦，即係佢呢個係北麥皇帝嚟嘅，終日呢個畫畫結果梳理朝政啦。佢最後尾南侵嗰時，爭啲打輸嗰時，即刻禪位俾佢個仔宋欽宗，呢個真係好賤嘅做法啦。所以個仔宋欽宗啊嘛，我哋即係我哋讀慣歷史嗰啲唔係宋欽宗，宋陰公，佢即係陰公大佬。好啦，下次之後呢，我就再講一講呢個嘅南宋嘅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好，拜拜。